啊，ready，fight。打拍按一，按一按，咪冇錯咗，啲下邊啲二，係啦，跟住搞掂。下部機我希望我記得。練埋呢個之後，其實check都唔使見面嘅，我哋就要中間嘅所有反應啫嘛。冇都冇見。即係係啊，跟住check 招練多兩個禮拜之後，B 煲嘅招係啦，練埋咧，你就無敵㗎啦，你就無敵啦！我覺得呢個真係拍片一流啊！做乜嘢？做咁嘅嘢？佢依咗嘅喎，點啊？係啊，check 咩？你點解唔 check 下嗰啲？你頭先嗰啲嘢，你又 check 下嗰啲圖，有啲遠啊！check 下嗰啲圖。我都冇啦，我都係搞咁多嘢都唔會用我。緊緊事。進步最快嘅方法。踢手啊！呢個咩？我好少呢啲。包一㗎嘛，都比較少。喺10秒。我呢個 free fall。攻啦！佢舉嘅手。係。你成日咧一打完噴口咧就咁樣樣，係啲而家再嚟個波㗎。而家就波啦。之後你有個自反應嘅，你一打完一褪開你就唔係啊！你唔係淨係擋啊！你有時你打完佢你咁樣褪開，咁嗰個唔會係擋嘅動作嚟㗎嘛。我係即係打到我嗰度咁樣打頭。但係隻手唔使舉高㗎。呢個係未慣啊。所以我就話係咪嗰啲即係啲衣服咧，格底棘住你有舒服，或者係啲嘢揼咗落嚟，蹬一蹬。動作嗰啲要練好耐先。